呢個係我哋㗎。有呢個奶粉招牌，佢呢度嘅招牌。啲牛腩係相當之大嘅，其實份量好足嘅。經記，哦係喎，仲有米其林100。哇！牛腩依然摸起身好辣喎，老字號佢好似嘅。皮薄，咬到好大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柱。嗱，呢啲就係 Fat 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中山8呢邊咯。喺網上見到一間叫靈記嘅奶粉。咁網上又話有人話佢好食，又係話佢唔好食，褒變不一。咁今日週末又有時間，我哋過去試試睇下好唔好食飯。畢竟係老字號。咁今日天氣都係相當之熱嘅，但係咧喺中山8地鐵呢邊出到嚟嘅話，我覺得啲綠樹成蔭啊，真係比較舒服咯。而且我發覺啊，呢邊啲街道啊行出去真係相當之舒服啊！咁大嘅太陽照落嚟嘅話，真係有啲風透過，而且啲樹飛到啲高，感覺真係 very good。哇！對面有個唔知咩美食喎，好似好多人排隊咁喎。靈記啊，老闆！喺前面行過去，前面。OK。原來這樣子。難怪咁多人排隊。係啦。你對面排啦，我哋嗰陣到對面都排晒場啦。我哋前面就係靈記啦，相當多人排隊咁咯。不過咧，但係網上就話呢度咧上咗好快嘅，佢話等好耐。咁我哋過去先排隊落去。你攞右後邊啊！呢個係我哋㗎。你睇下啲牛腩相當之大，好吸引，睇至到非常之軟糯啦。攞咗啲鹹菜，有呢個奶粉招牌，佢呢度嘅招牌。咁我哋而家嚟試試呢個奶粉先啦，睇個奶粉得唔得先啦？睇個奶粉相當之有份量㗎，咁有煙稠嗰啲咯，我唔知會唔會好似食飯啊、食粥啊嗰種感覺。呢個奶粉咧，佢嗰個蝦味係比較突出嘅，好似有啲糯米乾、芋汁啊，並不是那麼啱我。試下個湯啊，因為咧有啲味。飲個蝦米湯嘅話會稍微解啲味嘅，因為嗰個太煙稠嘅。我覺得第一次食咁樣嘅奶粉，我之前去東莞食嗰個都係湯嘅，唔會話有咁高嘅嗰個麵粉嘅。咁我哋試試個牛腩撈麵。我之前去吳財記嗰個牛腩撈麵就好好食嘅。咁我而家睇睇呢個達唔達到你哋吳財記嗰個標準？先試先要牛腩啊！牛腩係好大嚿嘅，佢啲牛腩咧蒜頭醬會重咗啲啲，然後咧我之前喺吳財記嗰個牛腩咧，人哋仲添嗰個桂香，即係八角啊、香粉嗰啲味道啲，其實我會覺得嗰個味會濃一啲。呢邊嘅話就主要係食唔到嗰啲八角啊、香粉嗰啲味道，主要都係蒜頭醬嘅醬味比較濃郁。試下個麵。佢呢個麵咧就算唔夠大牙第一，第二咧就好似撈埋一齊咁樣嘅，佢唔係話一條條分明嘅。但係我之前吳財記嗰間咧，佢啲麵就比較大牙，咁所以呢一個撈麵嘅話，我覺得差少少吧。咁靈記有靈記嘅特色咯。咁啱先咧，嗰兩樣嘢食落嚟嘅話就36蚊咯，其實都相當之貴。咁我哋咧而家嚟到長壽東路呢邊咯，我哋繼續我哋嘅老字號之旅啦。咁我哋食邊間啊？堅記麵店。咁我哋試下堅記麵店，睇下挽唔挽回到我哋今日有少少失落嗰種心情啦。我哋走。老城區咯，
唔知係咪最近喺度修緊路，啲路就好爛下嘅，加上太陽又好啦，又冇人灑水，非常好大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今日嘅主角專記面，我哋而家到咗。咁今日嘅話人唔係好多咁咯，暫時未坐滿。專記，哦係喎，仲有個米其林可以100，入去吧，去試下咯。哇！牛腩伊麵摸起身好辣喎，好似牛腩望起身係好吸引嘅，啲顏色係非常之紅嘅。仲有個例湯，我先試個牛腩先。我覺得牛腩燜得好辣，好入味。佢有五香粉嘅嘛？係有五香粉嘅。嗰啲肥嗰啲咧係入口即化嘅，可以。有種食牛雜嗰種感覺。啲麵咧就好分明喎，唔會話黐埋一齊，口感應該唔會話太差嘅。有啲汁唔會話太濃，好似啱先咁樣。有啲湯汁。有啲湯汁係，撈埋一齊食。就係嗰啲麵咧，有啲似方便麵嗰種咁嘅口感嚟，就係日本啲麵嗰種感覺，應該係將個麵炸完之後再煮翻熟，所以會有呢種好彈牙嘅口感同埋好脆好脆，好多泥油水嗰種感覺。升級版嘅方便加牛腩，方便麵，牛腩方便麵。哇！真係好辣。呢度幾錢啊？呢個9個半。9蚊配一個咁正溫。試過雲吞嘅。個雲吞咧，嗰啲肉好緊緻喎。真係個皮好薄，肉好多，真係幾好食。係啊，炸過個煙。真係啊！我居然食出咗嚟啊！炸過。有入去啊！咁其實食完之後咧，覺得係還好吧。即係呢間專記咧係可以推薦俾大家個歷史味道嘅。好特別嘅麵嘅口感。嗰個伊麵咧口感係好特別嘅。我形容係真係高配版嘅方便麵。我正運嘅話咧，皮薄肉多，價格都價格都平，整體還是不錯。